恭喜發財，新春快樂！恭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馬年大吉，龍馬精神。鏡頭後邊嘅大家咧都身體健康，財源滾滾來。我哋美麗上伴大家左右，希望大家喺新嘅一年都可以感受到更多 Billy Gary 嘅專業、真誠同埋真心想為大家改善好皮膚同埋調理好身體嘅狀況啦。2月份嘅新春優惠，我哋為大家打造咗一個新春護膚殿堂。咁我哋揀咗9件產品出嚟啦，俾大家享用買滿2件就有8折，3件就85折，5件或以上咧就82折嘅。優惠彩池產品入邊有6件護膚品，2件係頭髮產品同埋1件化妝品嘅。咁我為大家介紹咗護膚6件露天先啦。咁有2個潔面，一個係閃光潔面，係嚟自我哋紐西蘭嘅品牌啦，另外一個就係過濾水潔面，係嚟自西班牙嘅。咁2個分別咧就係閃光潔面係一個絕對可以做到卸妝嘅一個 cleansing balm 啦。咁佢打開新西蘭品牌啦，好 organic 好天然一個竹嘅棒棒啦。咁佢入面咧係好啫喱狀，可以卸到我即使而家拍片嘅全面嘅妝容。咁我亦都係可以乳化，方便大家使用嘅，即係唔用毛巾都 OK 嘅。咁 versus 咧過濾水潔面咧，呢個鏡頭前面嘅大家知唔知啊？用過未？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用嘅潔面。呢個咧係水解式潔面嚟嘅，佢咧係加水會乳化。咁佢同閃光潔面嘅分別咧，我可以話係其實過濾水潔面咧，你嚴格嚟講，你見佢係一個balm啦，但係佢可以當係一個真係日常你起身咧，就係一個洗面奶咁樣咯。佢可以直接筆少少喺掌心。因為佢本身係不含滴水嘅，自己加水，你等於好似你出邊買嘅洗面奶，你入邊已經有晒水，加咗水令到佢個成分會變得冇咁濃縮之餘咧，其實加水嘅嘢咧就係要落防腐劑咯。再同大家重複一次，你就係唔想落咁多嗰啲化學嘅防腐上面啊嘛。而家咁多人有皮膚敏感啊，咁多皮膚嘅問題，其實就係用得太多化學物質，會破壞咗我哋嘅皮脂膜。過濾水潔面咧，我都已經用咗好多啱，佢好高質素。無論係個味道同質感，你打開入邊綠色都係好靚啦。咁你亦都可以夜晚咧，如果你個妝比較淡，即係如果我平時唔係拍片咁咧，化妝比較淡，其實用過濾水潔面都係可以卸到嘅。咁當然啦，眼如果你有一啲防水睫毛，咁你就用翻我哋嘅1件卸妝魔法水咯。咁呢個但係佢係入邊有好多一啲酵素嘅成分咧，你洗完之後塊面係堅白嘅，好白淨嘅。跟住啦，咁洗完面就梗係用爽膚水啦。我哋咧今個月就揀咗及時雨俾大家做優惠。咁點解有2盒咧？因為及時雨咧佢有2個 version 嘅。及時雨係一個泵壓住泵嘅爽膚水嚟噶嘛，佢可以泵落一個 ice cube 嗰度咧，雪落冰格咧，然後佢有跟一塊 muslin cloth 咧，我開俾大家睇。佢咧係會可以咁樣嘅，同埋呢一個 muslin cloth， 咁你就碌住嗰個冰一路溶咧喺你皮膚度，哇好正嘅，嗰啲精華好似索晒到皮膚度，同埋咧冰敷大家應該都知收晒毛孔一絕咯。我 keep 住做冰敷，我真係覺得我毛孔比我5年前仲細咗咯。咁有 ice cube 版同埋冇 ice cube 版，因為咧如果屋企已經有買個 ice cube 嘅客咧，你補貨你就係買冇 ice cube 版，佢就會平幾十蚊嘅。咁做完爽膚水就要做精華啦，我哋揀咗咧都係滅斑仙丹，我依家都用緊，佢入邊咧含有維他命 C 啦，佢亦都係一個啫喱溝少少乳狀，一個好平衡嘅精華，又有美白祛斑又有保濕嘅，呢個都係好推薦大家試下啦。如果之前未用過，可以優惠入手。跟住最後我哋揀咗2個面霜俾大家，分別就係 Amazonia 嘅膠原緊緻面霜啦，呢個好耐冇做過優惠噶啦，都係我哋熱賣王。點解好少做優惠？因為佢真係佢個產量唔夠咯，佢真係好熱賣。品牌都係一啲好小眾生產，佢唔會太大量生產，所以落親咧佢都係唔夠 fulfill我哋個量咯。佢亦都係少數咧可以用於日間嘅抗衰老面霜，因為大家應該有聽過咧，其實抗衰老好多成分咧都要喺一個比較穩定嘅環境，即係夜間冇咁多紫外線、冇咁多空氣污染咧，佢先會做到好嘅效果。但係呢個咧就係少數日間都可以用嘅，即係如果你好追求緊緻抗老修毛孔咧，你又想日夜都有嗰個效果，咁你日間就用佢啦。而夜間咧，你就可以用定海神針啦。定海神針咧就係我哋公司同 Ococo 加拿大品牌合作。佢淨係出俾全球，淨係出俾 Billy Gary 嘅，因為我哋係佢最大嘅合作伙伴嘅一個產品嚟嘅。咁佢係集合保濕啦、緊緻啦，跟住令到皮膚明亮通透啦，冇咗嗰種黃氣啦、攰嘅感覺，同埋收緊毛孔、緊緻輪廓於一身嘅面霜嚟嘅。咁佢就要晚間用一個穩定嘅環境用嘅，無論佢整體嘅形象啦、包裝入邊嘅成分都係1等1，大家可以透過呢一個優惠去試一試。重點佢成分係靚到點咧？佢
佢除咗作為面霜之外咧，客人好中意佢，佢可以做埋眼霜嘅。係你市場上最多只可以揾到同佢同級嘅眼霜咯，成分你唔會揾到比佢更好。佢嘅分子就係咁幼細，佢係眼加面霜都係做到一等一嘅。跟住啦，兩件頭髮產品咁，哇！發光洗頭水做優惠啦，鏡頭後面嗰幾位超級大熟客買親都3、5、6盎咁樣補嘅咧，發光洗頭水你哋即係趁機入手啦。有幾位熟客真係長期支持者，成家都用佢啦。訂咗3盎未到貨，又訂多3盎啦，因為真係知道佢成日都缺貨啦。又係西班牙品牌嚟嘅，佢個發光洗頭水我之前係介紹過咧，我未用過有機洗頭水可以起到咁綿密嘅泡，因為大家知道佢唔加化學起泡劑嘅情況下咧，大部分都係比較疲弱噶嘛啲泡，呢個係用過最容易起泡，同埋佢巨大量好評咯。我都話依家個世界白彈噶嘛。佢都竟然收穫咁多好評，同埋咧佢好容易用嘅啫，即係人會擔心佢點樣要撩落去，佢好簡單嘅啫個用法，你輕輕抹幾隻手指，撩落去，倒出嚟，加啲水，勁起泡，勁清爽洗完，真係唔怕有頭臭味噶啦。跟住乾洗頭髮泡泡，咁呢支又係啦，嗱嚟緊咧咪新年年初2、3又話唔洗頭，譬如女仔有時嚟 M， 又或者天氣真係勁凍，你真係唔想洗頭噶嘛，係咪大佬？你都知濕住個頭咧，你幾暖都好，你出到嚟始終都有一下係凍噶嘛。又或者咧，你女朋友就係生 BB 坐月咧，呢支係一個偷懶嘅神物嚟嘅，你就泵少少捽喺頭皮，可能你個頭又有80% 油會變咗45%，真係幫到你嘅。重點就係出邊都好多啦，可能你會話噴㗎啦咁樣，你都知大部分成分都係唔掂嘅，用得多會甩頭髮，會令到頭皮開始生嗰啲一塊塊嘅頭皮，跟住從此硬嗰啲頭皮，即係總之你頭皮嘅生態就會變得唔好，然後有頭臭，甚至真係脫髮嘅問題咯。所以大家維持頭皮健康好緊要啦，即係唔係話你用咗佢你就識飛，但係你唔用佢，你取而代之就會用市面嗰啲塞頭皮、阻礙頭皮健康嘅嗰啲乾洗噴霧，你久而久之就真係翻唔到轉頭噶啦，可能要睇醫生先解決到噶啦。跟住個鋪入邊，優惠彩瓷最後一件產品咧，就係我哋嚟自澳洲嘅黃金純蜜啦。咁係有顏色版，我哋嘅乾燥玫瑰色同埋紅寶石色都可以揀嘅。我而家最上面係乾燥玫瑰，呢兩個都係長期支持者啦。我拍過唔少 IG story， 大家都可以去揾翻我哋 send 俾你啦。佢咧重點就係佢除咗搽唇之外，食得落肚呢啲梗噶啦。屋企有小朋友要表演成買佢啦，成分靚到不得了。佢仲去做胭脂，係啦，撩少少搽呢啲位非常好用。依家咪好興咧，又搽啲喺鼻梁啊，又搽做埋眼影都得嘅。因為而家其實眼影下眼都好興用啲紅紅地嘅色咧，其實係幾啱我哋亞洲人嘅。OK， 咁以上呢個優惠彩瓷就係兩件800折，3件85折，5件或以上82折啦。除咗咁之外，優惠仲未完嘅，仲有我哋嘅超級受歡迎嘅面膜啦。大家知道個壞消息就係，即係好消息就我哋揾到12年，終於揾到佢，真係好薄啊，成分好好啊。Paper mask 好難揾啦，我再次喺鏡頭同大家去分享，因為咧你要浸住一塊 mask 咧，佢一定要落好多防腐劑嘅，佢唔落嘅話就細菌容易超標。咁喺揾一個有機天然成分好靚防腐劑，唔係嗰啲傷害皮膚嘅防腐劑，呢度要功效好啊，大佬！我試過好多咧，真係唔掂咯，即係無論係佢個剪裁嗰個材質啦，佢就係唔夠嗰啲化學嘅貼面。一係咧就你啲精華真係唔掂咯，即係唔知就係唔夠精華。一係就試過精華嗲嗲咁樣流落嚟，真係個體驗感唔好。我哋終於揾到佢嘅時候，真係覺得哇係佢啦，又貼面，係我哋真係亞洲人嘅面貼晒，精華又夠。好保濕，效果真係好。不過可惜嘅就係咧，佢嘅代理咧即將唔合作啦，所以我哋呢批手上咧大貨翻咗咧，係最後一批，之後冇噶啦。大家真係要趁優惠入手。3盒咧係780蚊，5盒係1250蚊。咁我哋就希望推一個 bundle 俾大家，無論3盒定係5盒都好啦。由於我哋庫存平衡嘅原因啦，每個組合咧最多只可以揀1盒玫瑰嘅啫。咁我哋除咗玫瑰之外，我哋仲有丁香療癒面膜同埋葡萄幹細胞。咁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即係成日客人問我邊隻好用，我真係同大家講3隻都好用。玫瑰就亮膚，葡萄幹細胞咧，因為幹細胞係特別再生㗎，你就係覺得你皮膚瞓醒係好似後生咗咁樣咯，係真係嘅，即係緊緻咗、亮白咗。咁丁香療癒咧就係保濕同埋鎮靜，即係如果你 feel 到你嗰期咧特別乾啊，好似吹風啊、凍啊，天氣有啲唔穩定啊。有啲紅紅地啊，甚至有啲開始敏感啊嘅狀態咧，敷丁香就係最穩陣嘅。
咁大家記得趁呢個優惠把握入手啦。我可以 update 下咧，手上嘅貨全部係最新版，所以咧佢哋嘅到期都係2028年4月同8月嘅，係超級新鮮，即係起碼2年幾啊。OK， 咁優惠仲未完嘅喎，仲有第3 part 啦。買滿888蚊好意頭就會送大家一張50蚊嘅現金券啦。咁如果你買滿1888蚊嘅話咧，就會送50蚊現金券加一個針織嘅小手袋嗱。我哋有髮啦，有唔同 version 嘅髮啦、褲啦，都係髮啦，同埋福，即係好好意頭咯。同埋呢個我其實覺得好好用咯，因為你知針織咧，你塞少少咧，佢都即係仲得嘅，即係佢其實容量係絕不於此嘅，而且又真係好意頭，拎出去又靚啦。過年咧，你送禮俾人又好啦，即係如果你過年都要探下朋友啊，啱啱生完 BB 咧，係嗱，你買支乾洗頭髮泡泡俾佢，買盒 mask 送俾佢，拎上佢屋企，你話唔靚啊？咁樣係嘛？跟住啦，買滿2888蚊咧，就會送 Amazonia， 即係呢一個面霜呢個牌子，喺美國出㗎，所以真係呢個玉石滾輪，呢個到依家都仲中意用佢咯。大頭我嚟碌面啦，呢啲啦，我拍片前咧驚水腫都會碌啦，頸記得碌，呢個係碌眼嘅。眼又係，因為我自己本身以前有甲狀腺問題浮腫啦，我都會碌下呢啲位，碌下呢啲鼻骨呢個關節位，好舒服嘅用佢。然後咧買滿3888蚊咧，印花卡咧就會乘1.2倍嘅，即係原本你5個就會變6個咯。咁你就快啲儲去送800蚊俾大家。咁買得3888，你一定係成為會員㗎啦，所以印花卡一定會屬於你嘅。即係呢啲優惠，哇！你其實任何一個獨立拉出嚟都係抵到不得了。咁啊，仲有得買滿就送添。希望真係馬年同大家開個好年啦，開個好頭啦。咁再一次喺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2月優惠嘅分享，同埋恭祝大家咧嚟緊新一年更進一步。拜拜。